Hello，大家好。清心園嘅人除咗種蘋果之外，喺春天另一邊廂，佢哋會種植稻米。以前我哋諗起中國去種植稻米，就係諗起插秧呢個情景。但日本清心園嘅人係點樣去種植稻米，同埋佢哋個過程係點樣嘅呢？我哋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。佢哋首先會買2種唔同嘅泥土返嚟，放入呢個混土機裏面運行。運行完嘅泥土呢，佢哋會放入一個長盤裏面啦，一盤一盤咁樣放喺度。然後佢哋會用一個輸送機去播放種子嘅，可以平均咁樣播放。喺呢個時刻，清心園嘅人呢係好齊心，佢哋會互相幫助大家去做呢個過程。之後啲米種子就會移送到去一個溫室保護區去發芽。咁喺發芽前，佢哋要幫佢哋淋足夠嘅水分，令到啲種子有足夠嘅水分去發芽。淋完水之後，佢哋就會幫佢哋蓋上一個薄膜，等佢哋容易啲去發芽嘅。清心園嘅人係咪好細心呢？佢哋會檢查一下有冇冚好嘅。好快就1個月有多啦，啲米種子已經開始長出芽，綠油有一片，幾靚。然後佢哋嘅工作就係將呢啲秧呢，一盤一盤咁樣移送到去呢個田裡面啦。嚟到田裡面呢，佢哋又要逐盤咁樣搬落去，全部都要靠人手同體力嘅。睇下我哋個種植員已經係60幾歲，都仲有咁有魄力，同埋你睇佢哋幾開心。原來而家插秧基本上都唔需要用人手，整塊田呢，佢哋都係用呢一部機器咁樣去插秧嘅。但係呢部機器呢，有一樣弊處，就係周邊佢哋係落唔到秧嘅，咁就要辛苦我哋嘅種植員要幫周邊用人手去插秧啦。眨下眼，用機器呢，整塊田已經插滿晒秧，有待佢哋今年又係收成滿足啦。插完秧，帶大家望下位於清心園嘅岩木山。